歡迎大家嚟到深海遊頻道。咁今日咧介紹一下咧泊碼頭嘅方法。大部分嘅會咧都係會提供一個共用嘅浮橋位嘅。咁你埋咗浮橋之後咧，你就可以洗船或者係咧上落你嘅乘客係相當方便嘅。咁而咧浮橋咧你就唔需要咧擔心水漲水退啦。呢個係佢同泊碼頭嘅一個最大嘅差別啦。泊碼頭咧呢個係指公眾碼頭啦。咁公眾碼頭咧其實係只可以容許你咧上落乘客或者佢哋嘅行李嘅，就唔可以長泊霸住個位唔走嘅。另外咧，公眾碼頭咧就嗰個設計咧係往往係直嘅樁柱，咁而咧你係靠碼頭嘅時候咧係好容易咧係揩花你自己嘅船嘅，因為咧除非你將你嘅防撞球咧打橫咁吊喺度如果唔係咧，佢會攝咗喺嗰啲樁柱嘅罅位嗰度產生唔到防撞嘅功能啦。咁浮橋咧，如果你嘅方法係正確嘅話，其實都係相當容易去停泊嘅。咁你亦都咧，你唔需要擔心要收繩放繩等等，因為咧咁浮橋咧，佢係自己會調整噶啦，即係隨住水漲水退咧，你又唔需要咧去調校條繩嘅綁船繩嘅。埋碼頭嘅時候咧，我哋首先要準備好綁船嘅繩啦，同埋防撞球。繩咧最好至少有4條啦，冇嘅話咧，你起碼都要有2條繩，因為船頭船尾。咁防撞球咧，亦都要放喺適當嘅高度啦。防撞球咧一個係起唔到作用嘅，因為咧係保護唔到，你要將起碼用2個或者甚至乎3個防撞球咧，同埋擺喺船咧最闊嘅位，因為咧如果你產生碰撞嘅話，呢2個位置咧係會首先接觸到咁浮橋噶嘛。好啦，緊掂到水，緊喎。點解啊？如果佢浮咗去嘅，咁樣有咩用啊？係咪啊？太高咧唔係冇可能如果你係同第2隻船咧泊埋一齊嘅時候咧即係打孖泊埋一齊咧，即係所謂 rafting up 咧，就應該將佢擺喺高嘅護住個船邊但係如果你泊浮橋嘅話咧，係將佢咧揼到咧緊掂到水，跟住咧我自己嘅做法咧就係用呢個一環雙套結一個圈啦因為呢個圈咧你可以好容易調整啊嘛，調整個高低好啦，跟住咧2個半結，一個拉緊，同埋咧第2個半結拉緊，完成。咁問題就係話咧，其實呢個一環雙套結咧，如果你呢條繩係好粗，而咧你被綁嘅物體咧係好幼嘅話咧，其實就唔係咁好嘅，唔係咁見效嘅。即係換句話講咧，係有輕微嘅機會係鬆脱嘅。但係點解我哋都係用佢咧？就因為咧，當你係有拉力嘅時候咧，呢個結咧係仍然可以解到即係你唔想綁一個結咧，係到你要走嘅時候係解唔到噶嘛？明唔明啊？因為你要再重用翻條繩啊嘛。同埋第2個佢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容易調校高度啊嘛。係咪啊？嗱，我將佢收高啲，好輕易就做到啦咁咧，大家如果對繩結又有興趣嘅話咧，我哋係另外有一條短片係介紹常用嘅船嘅繩結嘅。你隻船咧埋去個碼頭嘅時候咧，
你係向前慢慢有咁慢得咁慢行，但係就唔好停喎，因為停咗之後呢，你個舵就唔起作用啦。OK， 你係以極緩慢嘅速度呢向前駛，同埋個浮橋呢同你嗰個船身呢應該成大約係30至40度度。咁當你個船身呢離開嗰個碼頭呢，大約係3個船身位度呢，你就減慢速度，停定隻船，攞直。攞直嘅意思即係話呢，同個碼頭係平衡，然後呢停定隻船，就馬上呢就將上風嗰條繩呢綁咗先，然後翻轉頭呢綁下風嗰條繩。好啦，而家呢船呢泊浮橋尾嘅位啦，即係船呢而家佢要180度轉喎，因為佢嘅所有嘅 fenders 都係喺左舷啊嘛。咁樣泊法呢難度係高啲嘅，因為你同時呢又要轉彎，又要控制船嗰個位置啦。咁呢度附帶一提嘅話呢，隻船呢向前行嘅時候呢，相對係比較容易操控個方向嘅，即係免得過嘅話呢，你就盡量唔好話褪後啊嚟就嗰個位，因為往往呢船個褪後嘅時候呢，佢個表現呢係好難預測嘅，除非你好熟你自己隻船啦。船開始掉頭啦，咁但係因為呢隻係咧推軚嘅船呢，所以佢嗰個舵呢都係好靈敏嘅。好啦，船呢而家減速，攞30度位、30、40度位呢，直埋，有咁慢得咁慢。前船頭繩呢起作用先嘅，我哋先綁。好啦，係啦。再作調整啦，啱唔啱？要記得咧，綁繩結嘅咧3個要訣係乜嘢咧？易綁、易解，同埋咧係符合佢個用途啊嘛。呢3個係基本原則嚟嘅。好啦，如果咧我哋係嚟到呢個碼頭咧，我哋係咧條繩首先咧係去遠嗰一端，即係呢個咧呢個 cleat 中文我哋叫 fit 頭咧。有啲人咧就中意繞一個圈，然後先至咧就打8字鎖實。有啲人咧就係省咗呢個圈喺呢度就咁打8字，都係可以嘅。但係我相信咧前者咧係穩陣一啲啦。好啦，剩落嚟咧就係話。我哋呢個係公眾碼頭嚟㗎嘛，呢個繩呢，盡可能咧擺埋一堆，就唔好咧棘到人哋啦，唔好咧妨礙人哋行走啦。如果係細隻嘅船咧，細隻所謂30尺以下嘅船呢，你其實佢嗰個重量呢，係你可以推喐佢嘅，好輕易咁就推喐佢㗎啦。咁離開碼頭呢，就相對嚟講咧係容易啦，可以選擇嘅話咧，你向前走啦，除非前邊係已經有第二隻船。如果係風非常之
大嘅話，而係壓住你埋碼頭咧咁走嘅時候係會相當困難嘅特別係你係單人匹馬嘅話，離開碼頭嘅時候咧預熱個引擎，解繩，解下風條繩先上風條繩咧最後先至解，跟住咧可以嘅話咧，你就將個船咧推離開個碼頭大約係幾尺嘅位，然後向前直行就離開個浮橋。另外一個咧，我哋經常遇到嘅情況咧，就係你泊橋咧係要褪入嚟嘅例如呢一隻船咧呢個係一個典型嘅例子啦。你埋碼頭嘅時候咧，當然啦，你個 fender 其他嘅嘢咧，綁船繩fender 全部照做啦做足啦。另外你要記住咧，就係你喺外邊入嚟咧，你唔應該咧同隔離嘅船咧發生碰撞啦。如果你係揩花人哋嘅話咧，咁你要清楚咧負責賠償嗰個係邊個啦人哋草地地坐喺度，呢一度咧你就要係直入啦，褪後入嚟都冇其他選擇噶啦。但你走嘅時候咧就方便好多啦咁往往咧船咧喺褪後嘅時候咧係難控制好多嘅。咁你一定咧要了解自己嘅船嗰個操控嘅性能啦。最好咧有得揀嘅話咧就係向前行，就唔係咧褪後入啦。船頭向外嘅就到你走嘅時候咧就好方便啦但係如果你當時咧翻嚟嘅時候喺風大浪大啦咁你選擇咗船頭入先都可以嘅因為到你走嘅時候咧未必一樣係咁壞嘅天氣嘛。你亦都可以咧將隻船咧將佢喺個碼頭嗰度咧一路向外推，船係浮噶嘛唔需要好大力咧，就將佢咧褪後即係解晒啲繩啦。當然褪後到你肯定咧能夠清脆咁離開晒個碼頭咧，你咪企上船啦，揸軚走人咯入後波又好咩都得啦。停靠浮橋咧同埋泊碼頭咧係一個經常需要做嘅動作嚟㗎啦，所以咧應該大家咧係充分掌握嗰個技巧啦多啲練習。多謝大家收睇希望咧呢個介紹咧係幫到你。請記得點讚、留言同埋訂閱再見。